哇！前邊排隊做咩啊？睇過哦，排隊驗核酸，佢已經急不及待要試一個啦。阿老闆娘話咧，啱。上邊嗰啲葱咧幾多喎？幾足係嘛？咁樣撈飯就最美味。喺呢個時候咧，我就諗起一首古詩啦。魚嚟嘅喎，唔食啊？係咪先？唔食我唔俾你食噶。Hello， 各位觀眾大家好啊！我而家所在嘅位置咧就係西門口地鐵站上邊中山六路。咁啊，我哋而家轉過去海珠中路。今晚我同個老婆出嚟食飯。咁啊，我哋而家先去買啲餸先，去米市路市場買啲餸先。我哋又翻嚟海珠中路。呢個鐘數咧差唔多6點5點10個字未夠啊！咁啊，去米市路市場咧就買水果。係啊，我哋好耐冇買水果啊，呢排都冇乜點食。早排買嗰啲提子咧，當晚食鬼晒啦，幾好食啊！咁至於今晚食飯嘅地方咧，其實我哋仲未有計劃㗎嚇，去到再講，一如以往。咁啊，嚟到老城區啊，點會冇好嘢食啊？爭啲講點會有好嘢食添？我記得喺惠福路都有幾間嘅。咁啊，如果又翻到去人民中路都有幾個選擇。咁啊，解放路亦都如是啊，老城區啊嘛，係嘛？咁啊，同埋咧，今日天氣涼爽咗好多啊，翻風啊，係啊，冷空氣啊，咦，幾鬼舒服啊！今日嗱，9月2號今日，而家嘅氣温咧30度。再嚟下微風2級啊！但係咧都唔係好明點解都仲發高溫預警啊！不過嗰啲係人哋嘅事啦嚇。係涼爽咗好多㗎，咁啊，所以我哋出嚟都舒服咗好多，冇見我嗰頭汗就知啦。咁啱經過又睇下附近樓價，海珠北路176萬，哇！嗰啲字細到啊！瑞安樓啊308萬，睇唔到幾啦。哦，瑞安樓係78平方。哇！光復中華650萬，佢係4房3廳，好大嘅。哇！左邊咧百靈路，哇23平方啊！90萬啊！哎呦，哇！真係實在驚人。你知唔知咧？百靈路啊，即係我唔知人哋棟樓新定舊啊嚇。23平方啊，90萬啊，真係交關。圍到幾錢方啊？圍到4萬咯，係啊。今日嘅影片啊，咁啊，朝頭早星期5我直播咧，去到黃埔嗰啲幾鬼靚啊！咁啊，有觀眾講啊，嗰啲係好靚嗰啲住宅樓嚟嘅，又係4萬。嗱，我哋咧就穿過江塔路喺後邊街嗰度穿入去。啊，嗰條叫咩街話？死啊！我都唔記得咗。我而家啲記憶力咧神神地嘅。係啊，甜水巷都係你記憶力好啊嚇。買啲啊，前邊呢檔睇下啦，望望啊。呢個勁嘢啊，叫咩名啊？通常啲勁嘢我哋都係唔記得咩名。明興啊，係啊，明興啊，唔係喎，我哋我以為呢啲係賣麵包嗰間鋪，賣麵包鋪喺前邊，明興係整鎖匙嘅。你睇個名係似賣麵包㗎嘛，係嘛？呢啲就係成日唔記人哋鋪頭名嘅後果啦。賣麵包嗰檔應該喺前邊嘅。真係冇做戲啊！我哋拍片真係冇做戲嘅。因為如果咁好演嘅，攞影帝影后啦，我哋。冇錯啩？番茄4蚊半，番茄4蚊半。哇！前邊排隊做咩啊？睇過哦，排隊驗核酸。哦，係啊，上次我經過都係啊，喺懷聖寺門口排隊，我已經人以為入去參拜添，唔係啊，排隊驗核酸啊，係都唔係呢個鐘數啦，我知道。係我唔識嘅，因為我去過馬來西亞嘅嗰陣同我老婆沙巴啊，好似係定唔知邊度啦。朝頭早咧，除咗我哋聽到啲雀仔叫啊嘈醒我哋之外咧，就係佢哋禮拜嗰啲聲，通常佢哋朝頭早嘅，我知道係。
呢個湛江雞咧，我屋企樓下都有一間啊，食過係真係幾好啊，甜蜜豪言啊嘛。呢度係佢哋光塔路嘅分店嚟嘅。再往前行少少就係米市路同埋朝天路啦。好，終於嚟到甜水巷門口，我哋喺度入去買菜，主要係買蔬果。哇！一嚟到已經見到菜乾啦喎，菜乾其實應該遲啲先靚嘅。咦，幾鬼熱鬧！嗱，呢個鐘數咧差唔多6點鐘啦，因為咧差唔多到8月15啦，所以咧菜唔係果就多過菜㗎啦。哇！呢度啲碌柚平過我哋上次喺三元里，不過唔同品質㗎嚇，12蚊2隻喎。蘋果仲係貴啊嚇，未係時候嘅，仲未時候，凍啲天先係嘛？係啊，未近到大眾。買龍眼，我蓮枝青，靈芝青咪靈芝蓮枝青啦，最後呢一做啦，唉，食埋等明年。可能都呢1個月到嘅啫嘛，食埋。嗱，老細9個2銀紙龍眼。食埋呢做就等明年，不過呢度就冇剪枝，咁都要食嘅係嘛？嗱，戶外部分咧就多蔬菜嘅，米市路市場嗱有椒啦，3蚊雞。不過聽日可能我哋會趁墟，未必買椒嘅。我就話哇芹菜啊，天氣涼咧，芹菜炒燒肉正啊！你哋唔知中唔中意食咧？我就 OK 嘅。我咧自己其實並唔係太喜歡食燒肉呢一樣嘢嘅。但係咧，唯獨一落咗芹菜咁就得㗎啦。唔知你哋係唔係咧？再嚟番薯，唔知大家仲記唔記得啦？早幾日咧，我哋咪去買過番薯嘅，好食啊！契嚟煲糖水。哇！呢度咧真係水果檔多喎嚇。咦，有提子啦，又有桃啦，隔離有賣魚嘅。老城區啊，係啊，又見到有班阿叔喺度捉象棋喎。你睇下，捉象棋咧係最吸引到中國人嘅，因為咧以前娛樂少啊，咁咧捉象棋咧係上一輩人咧最喜歡嘅娛樂㗎。咁我哋呢一輩啊娛樂多啊，捉象棋啊渣好多啦。終於喺度發現到啦！呢個點賣啊，老細？嚇？13哦，黃金色嘅喎，野生㗎。啱啱見到金黃色嘅糖虱啊，係咪野生啊？梗係唔知啦。老細，我問老細係咪野生，佢話生糖2個字，咁我梗係唔知係咩嚟㗎啦。平時黑黑灰灰嗰啲糖虱見過，黃色真係未見過，肯定好食啲㗎啦，係嘛？物以稀為貴啊嘛。前邊呢度買啲包啊，呢度抵食啊，買唔買啊？嗱，上次又冇買到啊，今次睇下啱唔啱？啱唔啱啊？哦，前邊嗰間，跟住再嚟啊，碌柚山紅肉嘅老細話，不過冇寫大前牌啊。紅肉碌柚特別好食，佢個外表光啲喎，滑啲喎。可以揾你啊！嗱，今日咧就已經係開學第2日啦。同學仔要翻學啦。咁甜水巷有咩學校啊？考下大家啦。咦，個老婆唔見咗添，死啦！去咗邊咧？雞腳好啊，好啊，靚。點賣啊10蚊得唔得㗎？10蚊呢個。淨係要10蚊啊！再嚟要10蚊得唔得㗎？咁樣。再嚟仲有豬大腸係嘛？牛雜都幾靚喎。有肺嘅喎。呢個牛雜，呢個牛腩。我梗係知牛雜牛腩我分唔到，嘿！你真係。攞啲咩啦？搞咩嘢？17個半。17個半。唔知啊，我哋都唔知啊，隨便買啲翻去食味道嘅。35個半，咁啊買咗啲豬腸，買咗啲雞腳嘅，都係17咁上下啦嚇。阿姨幫手剪埋嘅喎。哦，買完牛豬腸啊，成日喺呢度廣州酒家喎，168一盒喎，買1送1喎，利口福喎。記得呢檔咧以前係有賣包㗎，嗰啲包點買1送1，哇排晒隊啊！不過今日咧就可能冇特價優惠啦。因為啫喱都係啊，未得住啲細路仔。嗱，我哋試下啲龍眼先，老婆啊試過啦，佢話係石碟嚟嘅喎。
我哋一擺低咧，啱先嗰個小妹妹啊 BB 女嚟嘅，根本都係就已經上嚟試啊！因為驚佢得物唔識吞咁啊，同埋佢可能阿婆定阿嫲唔俾佢食啊。OK 喎，石碟嚟。石碟喎，係喎。估佢唔到啊，咁平。係喎。越平啊！而且咧未做啊，賣貴啲都正常嘅其實。其他都10蚊。但係咧佢就要連枝，係佢就要連枝。嚟咧就試下呢個豬腸啊，豬大腸啊，係咪大腸啊？呢個係豬大腸嚟。豬大腸嗱，老細好勁啊！佢咁樣一捲咧，就唔會漏瀉㗎啦。係咯。係喎。都係冇竹籤啊。好彩啊！我隨身係帶住牙籤，有牙籤咪食到豬大腸啦。佢已經急不及待要試一個啦。阿老闆娘話咧，啱啱發市，唉，話3嚿添啊，我2嚿，就話啱啱發市，我都嚟啦，點多啲汁先。佢汁咧猛咁喺度滴緊嘅。都幾貴嘅其實都，牛腩先40範圍。同埋功夫好鬼多嘅一種嘢。試完嗰個咧，我哋到試雞腳啦，啊用膠袋食，咁啊係嘅。開嚟睇下先啦。哦，都係攞個袋裝住嘅。原先我哋諗住叫佢稱10蚊雞嘅，咁啊老闆娘話係啊10蚊得嗰幾隻，咁啊所以整多啲啦。呢度唔係，呢度係17蚊，2盒加埋35蚊5毫，咁啊即係17蚊咯。都眼見6、7隻都有㗎，起碼都。嗰啲嘢食咧要喺條街度先好食㗎。牛腩又係啊！嗱，哇！呢隻手指尾崩崩地啊，不過唔緊要，佢會不停滴汁㗎嘛，咁你咧就要咬開個大髀啊。我哋輕輕食咗個餐前小食垃圾，我哋就坐喺五仙觀呢個廣場啊，小廣場前邊食㗎啦。夠晒地道風味啊！咁至於今晚我哋晚餐咧，真係未諗到去邊嘅，或者我哋會喺對面呢一行呢一度。惠福西路呢度揾嘢食嘅，真係搞笑啊！琴晚我惠福東路，今日去惠福西路，惠福路特別多嘢食。不過當然啦，惠福東路同惠福西路嗰啲美食咧係完全兩回事嘅。惠福東路咧就後生啲啦，惠福西路就梗係傳統啲嘅。上邊呢間都似乎幾好喎，係嘛？又喺市場上邊，而家6.4個字啊，幾鬼難行啊！好似翻返去西關嗰啲咁喎。好，咁我哋上去睇下咩樣先啊！真係未嚟過㗎，試試佢啦。就係上邊，哇！聽見已經好熱鬧喎。呢啲好食啊，係嘛？咩沙律牛柳起，唔係喺嗰個食過啦。喺富林好似食過富林。哇！嗱，又係呢啲啊，傳統粵菜，唔知有冇位嗰種。你睇下，全部都係附近嗰啲街坊啊，幾正！真係要講下呢梳蕉，呢梳蕉咧，我哋買咗4蚊7毫啊，喺樓下買嘅。咁咧需要擺一段時間，但係呢啲都唔重要，最重要咧就係嗰個賣蕉嘅老細啊，佢係戴住頂白帽仔，回民嚟㗎嚇，回民嚟啊，好風趣，一定唔係廣東人，但係咧都夾硬擠出嗰啲硬生生嘅廣東話同我哋講，4蚊7毫，優惠2毫子。嗱，原話就梗係唔係咁㗎嚇，優惠2毫子，好好笑。跟住又同隔離個靚女5個幾啊，打個3折減翻幾多咁，好搞笑嘅，幾風趣嘅。係啊，佢要嚟老城區做生意揾食係嘛，就要識㗎啦嘛。我哋都係嚟翻呢啲粵語茶樓飲茶好啲，食飯係。爭啲唔記得講啊！喺我哋嘅左手邊咧就係5仙觀啊，望到5仙觀嗰啲頂啊！呢餐咪老城區咯，又係整茶杯。好，咁啊，帶大家睇下呢個餐廳環境啊！我係第一次嚟嘅，一睇啊，全部都係老街坊啊！咁其實我出嚟咧唔係為咗睇下餐廳環境，我係諗住去攞菜牌嘅。佢哋冇菜牌擺住啊！睇嚟圍都要食雞咁嘅喎。好，又嚟到眼花繚亂讀餐牌時間，店家嘅名咧叫做瑞香食府。面頭呢一浸咧就係嗰啲小菜嚟嘅。譬如話呢個泡鳳爪啊，18蚊份，咁啱啱食過，梗係唔諗啦。佢哋呢度最出名咧食雞啊，譬如大扇雞啦、
98蚊半隻，貴啲啊！扇雞唔貴㗎，半隻，因為扇雞重稱啊，所以半隻咧其實並唔貴嘅。咁啊，譬如話呢啲比較常見嘅58蚊半隻啊，唔係扇雞啦。另外，我哋啊想試下呢個，因為啱先咧去睇隔離台嗰陣咧，已經見到好多人點呢一味葱油淋雞58蚊半隻啊！再嚟講完雞啊，燒鵝啦，燒鵝啊49蚊嚟，唔知咩樣，唔好講人貴。脆皮燒肉45蚊，都幾多斬料嘢喎！紅燒乳鴿啊26蚊8毫，老城區咁大個酒樓咧，唔算好貴嘅啦。再嚟仲有叉燒，琴晚先食過叉燒，不過呢同琴日食到嗰啲唔同嘅，呢個係港式叉燒。仲有啊，呢個好吸引我哋啊，雞松茸老雞湯10蚊一位㗎。咁佢係中上嘅，就唔同話隔離呢種咧椰子燉竹絲雞就有個椰子嘅。咁啊，再嚟上邊仲有呢個人參鴿子湯，哇！人參鴿湯夠晒煲啊，20蚊位啊，好大煲啊！啱先見過。咁啊，接落嚟仲有啲魚類啦，河鮮啊，邊魚啊38，老虎鉗啊39，生坑環啊48。常你哋去粵菜食啲咩？會唔會食一個叫做小炒王嘅菜咧？即係將一啲魚仔啊、韭菜啊，全部炒埋一碟咁嘅咧？呢度嘅就係呢個啦。清遠好多啊！老婆又話我啊去從化多啊，從化都有必食㗎。每一次圍餐坐埋咧，接落嚟仲有呢個近期越嚟越多見到嘅開胃牛尖炒牛肉啊！下次帶個老婆去試下花都嗰檔係最好嘅，我認為。咁仲有豬手啦、西蘭花啦，雜糧燴花膠，上次我哋食過啦。份量唔知啊，48蚊一嚟。有呢一味餸啊，真係唔貴，48蚊松子魚。啱先我見到隔離台嘅啦，幾鬼勁啊！咁咧講下我哋今晚想食咩？有幾道咧已經入選咗啦。蒜心炒鱔片48，呢個唔錯。後邊仲有一道，就係呢個，咦揾唔到嘅嚇，就係一個叫做啫鱔片啊！就係呢個啦，價錢相差無幾，係貴10蚊嘅啫。善待自己啊，正啊，享受生活。沙鍋啫黃鱔58蚊嚟，試呢個，我想試呢個。隔離嗰個粉絲煲。粉絲煲啊？我唔係好想粉絲煲，我想黃鱔。黃鱔啦，係嘛？咁至於主食咧，因為我哋都有湯啊，咁可能都未必點啊。但係後邊有一道咧比較特別嘅就係呢個先頭有諗過嘅，不過你冇理由叫佢太多嘢食嘅。銀絲餅28蚊半打，我寧願要湯啊，要湯啊！我想飲湯，一份湯2個人飲啫嘛。嗱，如果叫埋個女嚟咧，就可以叫埋呢個。不過咧得2個人，2道菜1個湯，差唔多啦。每次出去嗰啲都成3個人㗎啦。好落單。哇，都幾香喎，雞湯嚟喎，10蚊雞啊，可以喎。哇！第一個送上嚟嘅就係中湯啊嚇，10蚊雞咁大把，咁你又想點啊？又有雞又剩咁嘅喎嚇，好香。我仲未聞到喎。雞松茸哦，咩好咧？呢啲老少咸宜，係啊，通常都係咁嘅啦。我啱查咗啦，通常咧有啲人會叫雞松茸，有啲咧又會叫雞鬆茸。咁佢咧係促進造血、保護肝腎、增強體質，咁啊呢啲啊，同埋啊心血管疾病患者都好喎，試佢啦。裏邊有幾件雞，湯底啊夠清，咁啊面係有少少油嘅，同埋咧唔係話好多嗰啲嘌呤啊，通常雞湯都唔會太多嘅。有時候咧我哋飲老火湯咧好怕嘅，呢度就唔會啦。10蚊雞，咁10蚊雞就肯定唔係原中燉嘅，因為我哋睇得出邊種係原中燉，我睇得出嘅，因為佢唔係原中燉，但係10蚊雞有料有剩，幾好。你想點啊？而且咧，有時候我哋唔出去飲湯啊，呢個原因㗎。你要叫一大煲，半張台啊，嗰啲咁一大啱點飲啊？10蚊雞啱好。位呢道湯咧，除咗嗰啲雞味以外咧，仲真係隱約有一絲嗰啲菇菌嗰啲香味㗎。真材實料啊！呢個真材實料啊！飲得出㗎嘛，味精埋啊嗰啲係咪真係攞料嚟煲？影唔到佢先。係，
嗱，好啦，湯啊飲完啦，俾我打瀉咗不少。咁啊啱啱咧，點解會打瀉咧？我收到一個好消息同一個壞消息。好消息咧就係今晚啲雞好好賣，好靚。老闆阿部長走嚟話，而家同你現湯即湯。不過咧壞消息咧就係要等30分鐘啊。咁啊都好嘅，係啊都好嘅，真係啊現湯有現湯好食嘅。我哋等等啦，冇錯啦。如果係趕時間嘅，其實就應該去牡丹樓。唔趕時間喺樓下。唔係，你知唔知咩係牡丹樓啊？嗱，老婆唔知咩係牡丹樓啦，麥你知啊？快餐店啊，麥當勞啊。等下。咦，比想像中好啊，唔算等得好耐。整嚿雞試試佢先，葱油淋雞啊！大家睇下，佢上邊嗰啲葱咧幾多喎，幾足係嘛？咁啊下邊嗰啲油豉油，再試下咩味？咁樣就最好食啊！試試佢先，我哋都好耐未食過葱油淋雞啊！上次咧就係上個星期。我哋喺嗰個咩啊？廣州酒家食過。廣州酒家。好，試過一啖嗱，啱先咧我係夾呢個部位嘅，呢個部位即係最鞋嗰部位啦。嗱，好老實講啊，嗰個部位鞋係好正常嘅，非常正常嘅。咁啊唔識食嘅梗係唔會食嗰個部位嘅啦。但係咧，即使食起身咧，都係感受到佢嗰啲葱油嗰啲香味啊！哇！呢啲隔嚟撈飯咧正啊，搞到即刻要攞碗飯添，攞碗飯隔落去撈下啲葱油，咁樣撈飯就最美味。喺呢個時候咧，我就諗起一首古詩啦，叫做雞食其味棄之。咁大家知唔知係咩意思咧？咁我梗係唔會棄之嘅，個意思就話食到佢啲味，雞有雞味，葱油有葱油味。咁啊，撈完飯咧，雞人棄之，咁梗係唔會嘅。嗱，咁樣撈完啲飯，唔好攞咁多豉油，淨係要嗰啲葱油嘅香味。然之後咧，白飯咧有熱力啊，再加佢之後再香啲。咁我食完啲飯，再試嚿後邊滑啲嘅嗰部位啊。咁另外咧，仲有一個地方大家要留意一下，佢咧比我哋早幾日買到嗰啲咧係熟成度高啲嘅。如果咧怕而家又話唔健康，又話剩啊咁樣咧，怕啲雞唔係好熟唔敢食嘅咧，呢度就啱啦。即使佢全熟都好咧，一樣啲肉唔會話太鞋嘅，同埋裏邊嘅骨頭咧一樣係好硬嘅，有味嘅。呢嚿啊靚啊雞髀肉啊，非常好，滑到不得之了啊！嗰嚿留翻俾老婆啦。不過咧，我最念念不忘咧，都係呢啲薑葱啊！哇，撈飯好啊！哇，鮮段嚟嘅喎！最後一味啊送埋上嚟啦，咁鬼大份嘅嚇，點解會？呢啲線咧都係呢種粗嘅線嚟嘅，黃線啊。咁啊，裏邊仲有好多蒜頭粒啦、洋葱粒，唔係洋葱就唔係粒啊，洋葱啦，仲有一啲呢個應該係沙薑嚟嘅，沙薑啱啱拎上嚟嘅時候咧，仲係好熱嘅，依家咧應該要攤凍一下先。咁咧呢煲嘢咧係要不停咁翻動佢嘅，如果唔係咧唔使翻嘅咩？嗰啲煙霧彌漫，可惜。白飯就已經食晒，咁啊唔會再要多碗啦。通常我哋夜晚都唔會食咁多飯嘅咩嘢？調味唔會好鹹。調味唔鹹啊，即係食到食物嘅原味。咁啊試試佢啦，好新鮮，食到食材嘅鮮味。呢個兩味餸都係喎，真係啊！哇，可能我啱先食咗嚿辣椒，一個人士係沙薑啊，好濃啊嗰啲味，好嘢味啊！呢啲咪沙薑？唔係沙薑，辣椒喎應該。哇，好濃啊嗰啲味！哇，呢度整杯大啤咁啊好啊！佢食起身咧唔會話太漏啊咁啊，因為咧裏邊係有不少洋葱墊底嘅。咁啊至於蒜頭咧，梗係唔少啊。但係咧我蒜頭就中意食生蒜嘅，我好奇怪嘅。熟蒜我啊麻麻嘅，甚至乎佢講啊唔中意添。
咁但係唔中意還唔中意，佢有佢個香味，令到呢煲啫黃鱔啊嚇，仲惹味啲啊！哇！嗰啲肉咧，啖肉喺個口裏邊，整件羊湯，一流啊！啱先我就再試過啦，佢嗰啲鱔咧係爽口嘅，咁啊然之後咧裏邊有少少燒酒嗰啲味啊，燒酒嗰啲味更香濃。我第一啖應該試唔到嘅，但係呢啲都係次要嘅，最緊要咧食材夠新鮮。再試過真係冇花架，嗰啲鱔咧爽口彈牙嘅喺個口裏邊。咁通常咧，我哋都會認為呢種粗嘅鱔咧係咬落去好腍㗎，絕對冇。呢個黃鱔嚟嘅。黃鱔嚟㗎。我哋埋咗單啦啊！先唔講幾錢啊，佢呢個送雞項半隻喎，仲要嚇食到9月18啫，係喎。嗱呢度咧就係我哋個消費啦，嗰2道菜58蚊，咁湯啊15蚊，咁啊茶位啊4蚊位，點解有個紙巾嘅？白飯4蚊，個紙巾退翻錢先得。哦，佢應該係會唔係？佢應該係要俾翻包紙巾你，及俾翻錢你，係不可能嘅。冇錯，我哋攞翻包紙巾啦。好啦。喂，俾嚿嘢佢食下啦！嚟，我俾啲嘢你食。哇！我哋喺度發現一隻餵食貓，哇！嗰啲毛色幾鬼靚。唔好走啊！嗱，好明顯咧，佢係一隻餵食貓嚟嘅。佢老婆咧攞緊個袋出嚟，佢已經喺度睄住啦。然之後咧，老婆準備整件鱔過佢嘆下。呢個應該食啦，肯定。魚嚟嘅喎。唔食啊？睇下先。唔食我唔俾你食噶，咁撩口啊！唉，食！哇！你咁撩口，我真係唔俾你食噶。佢真係恩賜地咬咗2啖。哦，食啊！哦，食啊！我俾嚿咬下雞你食到魚味啦。貓點會唔食？我就話呢間唔食魚，不打嗰啲蛇啊，同埋會打嗰啲鹽蛇。我媽話，即係冇鱗嘅嘢啊！啲貓食咗咧，佢就中意捉嗰啲蛇俾你啊！我俾嚿雞你先啦。仲要有雞添啊！梗係啦。嗱，成嚿食晒啦，幾識食？呢啲應該家貓嚟嘅，啲毛色係冇咁凄涼，就咁肥，唔知喺邊度走出嚟嘅啫。嚟，哇！隻貓好靚，幾靚隻貓啊！應該有人養嘅，睇佢就知啦，啲毛聲。自己隻雞鼠出嚟玩啫嘛。鼠出嚟。佢中意食雞，睇到哇！出嚟。喺雞中意食啊！識食啊！睇嚟今晚啲雞咧，連貓都話好食啊！啲貓都話好食啊！正冇出嚟啊！加餐嘅佢係。陣間啊，俾我摸下喎要。哎呀，2嚿飽。唉，食到舐嚟啦都。加餐。哎呀，個貓樣好靚啊！好，走啦，拜拜。